Hello，大家好，我係 Unit Tower 嘅 Evelyn。咁今日做嘅大眾占卜題目咧，就係睇下你身邊有冇一啲叫做能量吸血鬼嘅人咧。咁其實咩叫能量吸血鬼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當你同完一啲人，不論係你嘅朋友啦，可能公司嘅人啦，甚至定係屋企人都好啦，同佢哋可能叫做社交完、聚會完、傾完偈，同完佢哋一齊之後咧。你會發現哇，你個人咧係突然之間會攰咗好多啦，好似個能量俾人 drain out 咗咁樣。咁咧呢啲咧，我哋一概咧都會叫佢哋叫做能量吸血鬼嘅。咁今次咧呢個大眾占卜咧，不論你自己有冇察覺到，可能覺得可能呢個人次次同佢出完街都之後會特別攰㗎喎，佢會唔會就係個能量吸血鬼咧？定係你自己不自知，你都想睇下咧，究竟身邊有冇啲咁樣嘅人咧？咁都可以嚟睇下呢條片嘅。咁我哋會睇下啦，究竟你身邊有冇啲咁嘅人啦？究竟係啲咩人啦？又對你究竟本人嘅狀況有冇啲咩影響啦？同埋最後最緊要咧，就俾翻一啲建議俾你哋點樣去應付呢啲人咧，咁樣嘅。咁喺揀牌之前咧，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多多支持呢個 channel。有任何你想做嘅題目咧，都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嘅。仲有就係 follow 埋我嘅 IG 啦，咁我都會不定期咧 keep 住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如果你想要一個個人嘅占卜解讀的話咧，都歡迎 IG inbox 或者 WhatsApp 揾我嘅。仲有就係我有做一個叫做1對1嘅月份導航計劃啦，咁就係會每月1號啦 send 一份當月嘅一個好似運勢報告，同埋你有啲咩建議俾你去趨吉避凶。仲有就係一啲可能比較心靈療癒嘅信息都會包括喺個報告入邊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啦，想查詢或者訂閱咧，都可以 IG inbox 同埋 WhatsApp 我嘅。好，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嚟到揀牌嘅環節啦。我哋先靜落嚟，安定我哋嘅內心，慢慢呼吸，然後諗住我身邊有冇一啲能量吸血鬼影響緊我呢？究竟佢哋係啲咩人，又有啲咩建議俾我呢？諗完之後咧，就可以喺前面呢3張牌入邊，憑直覺揀選一張，由左至右，1、2、3。咁我哋就喺陣間嘅詳細解讀環節見啦。Hello，呢度就係揀選咗第一組，即係最左邊選項嘅人啦。咁我哋就嚟睇下咧，究竟而家你身邊有冇一啲所謂能量吸血鬼係影響緊你嘅咧？咁咧成個牌面度睇咧，我就會覺得咧，你身邊係有嘅，不過咧相對咧對你嘅影響啦係細嘅，即係其實對你嘅所謂嗰個入侵性咧，其實又唔係話咁強嘅。咁所以都係叫做不幸中嘅大幸，或者都係一個好消息啦，我會咁講。首先咧，就係因為本身呢度講咗咧你嘅狀態先嘅，本身咧你嘅狀態咧都好嘅，即係你本身一個人咧都夠穩陣啦，同埋就係都唔會咁容易俾人影響啦。你咧甚至咧係嗰個能量情況咧好到咧可以俾嘢人嘅。即係可以多啲可以 sharing 俾人啊，或者你可以去人哋去想有啲嘢分憂嘅時候咧，你直情係可以做嗰個聆聽或者幫人分擔嘅嗰個人嚟嘅。咁所以因為你本身嘅狀態都好啦，就算你身邊有一啲咁樣嘅人啦，係咁樣散發負能量嘅人都好啦，但你都叫做承接得好，因為你本身嘅狀態係好好。好，呢個係一個其中一樣嘢，你可能喺就算身邊有一啲放負嘅人都好，但對你嘅影響都不大嘅一個原因。咁咧呢度咧就睇下究竟你身邊可能叫做而家最影響緊你嘅呢啲吸血鬼係啲咩人咧？呢度睇咧最似咧就係你而家身邊嘅朋友啦。咁咧朋友咧都有分好多種嘅，即係有一啲可能比較偏向係冇咁熟啦，一啲可能酒肉朋友啦，或者一啲可以傾到真心嘅朋友。咁呢一度咧偏向係一啲酒肉朋友嘅，係啦，係影響到你嘅。
又或者可能係一啲所謂公事上可能同事 partner 唔係咁 close，唔係講到真心話嘅人，但係都有個可能 keep 住有啲聚會啊，keep 住去玩啊，係啦，呢一啲咁樣呢一類型人咧，佢係喺你身邊咧，但係同時間咧都有機會形成呢個能量吸血鬼嘅人嚟嘅。咁咧佢哋對你嘅影響，又或者所謂點樣 drain 你啲 energy 咧？首先啦，你哋有啲人咧，你哋可能嗰個聚會去嘅地方啦，偏向係比較嘈啲，或者比較能量混雜少少嘅。嗱，咁嗰個呢個能量吸血嘅呢件事咧，未必係嗰個人或者呢班人本身發放嘅能量出嚟，或者叫做吸走你，純粹係你哋多數可能同呢班人去嘅地方咧，係會令到你嘅能量會容易降低嘅。呢個係唔係好直接係嗰個人點樣去吸走你嘅能量，而係你同呢班人經常聚會嘅地點係啦，或者可能聚會嘅時間都係啲比較容易可能攰啲啊，可能好嘈啊，好多人啊，或者就係好多唔同嘅人喺個場口度啊，令到你嘅 energy 咧係容易被 drain out 嘅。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咁第二樣嘢咧，如果係話佢哋本人真係你同呢個人相處嘅時候，佢點樣吸走你嘅能量咧？第一個方法，一個佢哋吸走你能量嘅其中一個方式咧，就係講是非啦。係啦，呢個講是非咧，嗰個主角當然唔係你啦，即係唔會喺你面前講你嘅是非啦。多數咧可能就係講一啲身邊嘅人啦，多數都係可能多數都係你識嘅人啦，就算唔識嘅人都好啦。佢哋會不停喺度好多呢啲 gossip 啊，咁你會話gossip 是非成日都有噶啦，又點樣影響到我嘅能量咧？其實是非，如果當你處於一個聚會入邊或者一班人入邊，全部嘅傾嘅嘢都係關於講嗰個人啊，批評嗰個人啊，係笑嗰個人啊，其實呢一啲咁樣嘅是非嘅能量啦，都唔係一個好嘅 energy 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久而久之，當你可能嗰幾個鐘都係浸淫喺呢個 energy 入邊嘅時候咧，唔多唔少咧，就係有嗰個發生嗰個你嘅所謂能量吸血嘅呢一件事，對你嚟講，對你嘅影響就會有喺度啦。第一，第二咧就係話佢哋咧，因為你講緊而家呢班對你有影響嘅呢班人咧。即係講開gossip，佢哋可能都好中意挖掘人哋嘅私底下嘅嘢或者私隱咁樣啦。即係你當好似啲記者都有分好多種，有一種嘅就可能就係偏向娛樂或者狗仔隊嗰啲挖人哋私隱嘅。咁呢班人咧，你而家講緊嘅呢啲朋友咧，就係呢一種人啦。而咧佢除咗講人是非之外啦，另外嗰樣嘢咧，對你咧都會㗎喎，即係可能講下傾傾下，突然之間就戳下你，可能唔係因為我話呢班人唔係同你交心，可能佢未必同你好熟嘅，知你好多嘢，佢哋可能想知你，即係我誇張啲講，你而家其實份工嘅人工係點㗎？或者你同你嘅另一半點相處啊？甚至再深入啲係同另一半啲床事係點啊？即係一啲好私隱嘅嘢，佢哋咧會好想鑿開，好想去深挖你啦，係啦。咁但係好在咧，對你嘅依個影響不大嘅嗰樣嘢咧，就係因為你本身個人咧都夠硬淨嘅，係啦，你都唔係嗰種俾你戳幾句，俾你講幾句，或者氣氛嘅氛圍薰陶之下咧，我就俾你戳到，你唔會嘅，係啦，你都會有你嘅底線死守嘅，但係佢哋呢啲偷窺你啊、戳下你啊呢啲能量咧，都唔係一件好嘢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要咁樣宏觀咁樣去睇，就係呢一類型嘅人啦，係啦，咁你可以去諗下啦，或者可能我一咁講，你已經知道已經浮起咗啲人嘅樣，係啦嘅佢哋啦，係啦，咁就係呢一班人而家喺你身邊係會對你有影響嘅。而呢一度我就係話，但係so call 咁樣講啦，對你實際嘅影響，你話係咪好大？我又覺得還好嘅，好彩。咁但係幾時會對你開始真係有一個
可能叫做入侵性嘅影響，或者對你真係能量上嘅影響咧，就係當你都成為佢哋嘅一份子啦。意思係，你都加入咗呢個軍團啦。我要都大講特講人哋嘅是非，或者大錯特錯人哋嘅私隱。當你去成為咗呢啲咁樣嘅人嘅時候咧，當然你自己去可能做呢啲嘢嘅時候，你自己未必自知嘅。但係呢個當然就係做呢個占卜嘅一個用意，就係提醒你啦，係啦，究竟即係當我成為咗發現同佢哋同聲同氣嘅時候咧，其實對你就開始有嗰個能量上嘅影響啦，係啦，咁你咧就要特別去留意啦，同埋咧個建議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話，你需要去揾翻一啲同你真係有一啲共同話題嘅人，嗰個共同話題並唔係用人哋嘅是非、人哋嘅嘢去講，而係講翻自己啊。可能佢講佢自己呢排點啊，或者你講你自己呢排點，然後係可以 build up 到一個 relationship。呢一啲人咧，先係一啲叫做對你嚟講所謂，起碼唔會大衰你，或者叫做影響係好差咁樣影響你能量，係對你有益嘅人，或者係一啲值得交嘅朋友，或者你嘅可能同事啊，或者你嘅人際關係咯，係啦。咁所以呢一度，當可能新識咗一班嘅朋友，或者去咗一個新嘅環境，一班新嘅人嘅時候，你當然可以，因為我會話呢啲人可能都無處不在㗎啦，但係你係有權去選擇揀親近啲咩人㗎嘛，係啦。咁所以而嗰個點樣去揀呢樣嘢，就係我頭先講啦，嗰個所謂共同話題嘅呢件事，你可以去留意下。另外咧，就係你自己都要留意，就係可能偏向比較係公事會容易發生嘅，就係是非當人情啦。可能真係啱啱新入嚟呢間公司，又或者有啲風你想收，咁可能係喺呢一班人入邊噶啦，你會喺佢哋咧入邊咧從中得到一啲有用你想要嘅資訊，咁可能你就會成所謂俾變到佢哋同聲同氣嗰個原因，其實你係有目的嘅。嗱，咁但係咧用嘅嗰個目的咧就變咗係是非當人情嘅呢件事啦。咁我會話呢樣嘢咧，首先係唔長久啦，同埋你得到嘅資訊究竟個真假係幾多咧？同埋另外一個最重要嘅嘢就係個回力標啊，即係他朝君體也相同啦。你可能或者同佢哋攞其他人嘅是非當人情，他朝有一日會唔會有人攞咗你嘅是非當人情咧？你又俾人背後咁講，即係講咧？呢一樣嘢係啦，你就要自己去留意啦。呢一度都係有個建議，如果真係事業上，我真係呢班人真係有佢嘅價值嘅喎，有佢嘅用處嘅喎，白啲講，我要想套佢哋料喎，咁但係點咧？佢呢度其實同你講，如果你真係所謂事業上呢啲咁樣嘅嘢，其實你係唔需要用呢啲我叫做旁門左道啦，去攞到你想要嘅嘢嘅。你本身你要相信，其實我就話你本身個狀態都唔差，你要相信你自己個實力係好穩陣，你唔需要靠啲旁門左道，或者靠呢啲所謂是非當人情嘅手法去攞你想要嘅資訊，反而你可能揾翻一啲呢啲志同道合或者所謂真係共同興趣、共同語言嘅人去傾去講，反而會更有得着。係啦，咁呢一度係啦，就係總括而言啦，即係對於你身邊所謂有冇能量吸血鬼呢件事，咁我覺得其實個嚴重程度，我覺得相對係 mild 嘅，係啦，唔算好嚴重嘅，係啦，但你自己有啲地方都需要去留意下啦。不過我覺得呢一類型人都可能都成日都會遇見嘅，係啦，咁但係對於你嘅影響係會係點啊？你有啲咩建議俾你，你就要即係去斟酌下啦。好，咁我哋繼續講埋，究竟繼續俾你嘅建議啦。咁咧就係同唔同嘅人相處啦。我覺得呢個整體講同唔同人嘅相處嘅時候咧，其實你唔需要去做一啲嘢，係可能係違背咗你平時嘅你。我當就係講人是非啦，其實你唔中意嘅，但我想埋堆喎，所以我就咁樣做啦。其實違背咗自己嘅所謂一路嘅性格，或者你嘅所謂良心啦。然後去討好呢啲人，其實佢係話
唔需要噶。你本身你自己嘅，你要相信你本身自己嘅性格啊，可能同唔到呢一班你所謂想埋堆嘅人埋到堆，其實某程度上係大家頻率唔同咯，或者就係根本你夾硬咁樣埋咗堆，根本都唔會夾咯。你要相信你自己，其實已經係一個好 shining 嘅人啦，係一個都係好耀眼嘅人啦。你會吸引到一啲真真正正啱嘅人一齊嘅，咁嗰啲人先係值得交嘅人咯。另外呢一度最後就係話，哇，可能成日都一定係可能冇辦法，可能係同學嚟嘅，或者真係同事，或者真係成班 friend 識咗好耐㗎啦，但係佢哋性格就係咁點啊？呢度講咧，你其實係絕對有選擇權去拒絕聆聽或者拒絕去回應呢啲東西嘅，係啊，你可以直接講我哋講其他嘢啦，或者我哋唔講即係或者你用你嘅技巧啦，係啦，可能去轉個話題啦。其實你係可以嘅，你甚至你主動講，唔好講人啦，我哋講翻你最近點啊？即係其實你係可以做嗰個 initiate 去 stop 呢啲你。即係對於你嚟講係唔好嘅話題咯，你係可以 stop。然後其實對方咧，如果係真係同你啱傾或者頻率叫做其實都 OK 嘅人咧，佢哋某程度上佢哋係相對慢啲，反應慢啲，或者可能個暫時嗰個能量狀況偏向係同對你嚟講啦，可能係叫做慢啲啦，係啦。佢哋咧，但係會聽嘅。係啦，會聽你講嘅，咁所以你絕對係可以做嗰個主持人啦，叫做或者轉話題嘅嗰個人嘅。當你去到一啲場合或者去到呢一啲咁樣嘅聚會嘅時候，或者你嘅唔回應，你嘅唔反應，都係一個拒絕嘅一個回應咯。就係咁啦。咁咧呢一度就係第一組嘅 reading 啦。咁我覺得其實你個人係 firm 嘅，所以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差嘅狀態啦，係你本人狀態都好好。好，咁希望呢個 reading 可以幫到你啦，咁都希望你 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最後就係有任何嘅問題想做咧，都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聽嘅。咁同埋就係最後 follow 埋我嘅 IG 啦，都會 keep 住不定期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啦。如果想做一啲你自己個人嘅占卜解讀咧，都歡迎 IG inbox 我或者 WhatsApp 我。仲有就係我做緊一個叫做1對1月份導航計劃啦，咁就係會每個月1號咧 send 一份文字嘅報告俾你，去講翻嗰一個月份有啲咩嘅運勢啦，然後有啲咩嘅建議俾你嘅，係啦。咁如果有興趣查詢或者訂閱的話咧，都歡迎 IG inbox 同埋 WhatsApp 我。咁就講到呢度啦。Hello，呢度就係揀咗第二組，即係中間選項嘅人啦。咁我哋就嚟睇下，究竟你而家身邊有冇一啲所謂呢啲能量吸血鬼係有影響緊你嘅咧？咁呢一度咧睇到咧係有嘅，而且咧呢一啲人咧甚至同你係幾親近添嘅。係啦，你身邊嘅能量吸血鬼咧，我哋一嚟就講重點啦，就係好大機會係你嘅長輩啦，係啦，可能即係屋企人啦，係你嘅爸爸媽媽啦，或者可能啲auntie uncle 啊、姨姨叔叔啊、阿婆阿嫲啊，即係一啲係年長過你，未必係同輩嘅，就算係同輩都係可能大過你嘅，可能表姐表哥、堂哥堂姐，即係啦，好似喺個輩份上或者年齡上或者資歷上，即係可能你嘅上司啊、senior 啊、老細啊呢一啲人嘅。好，咁我哋咧知道就係呢一啲人有機會就係你而家身邊嘅能量吸血鬼啦。咁講下你而家嘅狀況先，點解佢哋會容易成為好似你嘅能量吸血鬼咧？個原因咧係因為你而家嘅狀態，可能你係一個學生啦，甚至可能你係一個求學緊嘅人，又或者可能你真係未成年啦。或者就係有一啲嘢你係需要覺得我要倚仗一啲長輩或者有經驗嘅人去幫助你，可能你啱啱開始一啲嘢，啱啱創業又好，或者你想升職喎，類似呢一啲你想係進步發展進展上升嘅一個咁樣嘅狀況，而你自己覺得我唔夠啊，
所以我覺得咧有一啲頭先我講嘅呢一類型人咧，去帶住我或者去幫助我，係啦。咁但係而家就係講緊呢一班人，反而就係你嘅吸緊你能量嘅人啊嘛。咁咧呢度就開始講下，喂，究竟佢點樣吸你嘅能量咧？其實咧，首先咧你自己未必好察覺嘅，因為佢哋嘅出現嘅場口或者出現嘅嗰個姿態啦，絕對係為你好嘅，絕對係錫你嘅。呢班人甚至係真係錫你嘅，係好賞識你嘅。所以咧，佢哋做好多嘢啦，俾好多嘅意見啦，都係用住嗰個我為你好嘅呢個旗號咧，去幫助你。咁所以我會話佢哋嘅出發點啦，係啦，我唔會質疑嘅，我都會覺得佢哋真心係對你好。不過你要留意嘅就係，佢哋有冇強加咗佢哋自己嘅想法落你度，而完全忽略咗你本身你本人有嘅一啲嘢咧？即係打個比喻，可能係我當你想創業啦，你有一啲 idea 啦，係啦，但係咧可能你嘅長輩啊或者一啲有經驗嘅人咧，就同你講你呢個唔得㗎，你跟我啦，我呢一條路先啱㗎。然後咧，半推半就咧，你就會跟咗佢，係啦。咁喺佢哋嘅出發點，的確可能佢哋係咁樣行出嚟嘅條路，或者佢哋當初或者一直都係咁樣做嘅，唔會話佢哋係錯。但係你要留意就係，究竟佢哋俾你嘅呢啲建議係咪適合你咧？咁講到呢一度，咁梗係話唔適合啦。即係有啲嘢係你需要去可以聽，但係咪要全盤咁樣去接受，甚至跟咗佢哋咧？咁呢一度就係見到對你嘅其實所謂嗰個影響就係話，你會好容易唔覺意，你就會跟咗佢，因為你自己覺得我唔夠佢哋成熟，我唔夠勁，係啦，我唔夠實力，咁所以咧跟住呢班你可能喺你眼中覺得佢哋有所謂一啲成就係好勁嘅人咧，跟佢哋。就啱噶啦！佢哋話我呢個唔啱喎，呢樣嘢唔 work 喎，咁我就收埋啦。咁但係對你嘅影響就係喺度啦。你所諗嘅佢哋話唔得嘅嘢，或者唔得嘅方法，做唔到嘅東西，總之話你唔好嘅嗰啲嘢咧，其實咧係有佢嘅潛力嘅，或者其實嗰啲咧先係啱你嘅。但係你因為佢哋而放棄咗，或者可能擺埋咗喺一邊，咁呢個就係相對對你嘅影響啦。咁雖然能量吸佢講好似話去吸走你，佢呢個我會話佢唔算係一個吸走你嘅呢個動作啦，但係佢就係有一個影響緊你咯。其實咧，佢某程度上對你嘅否認啦、否定啦，好多嘢可能對你嘅佢未必係真係想批評你，但我就話佢會為你好，佢會覺得你呢樣嘢唔得㗎。嗰啲好多嘅 denial 啦、no 啦，其實都係一個所謂能量吸血鬼嘅呢件事嘅即係佢未必係完全係為批評而批評，但係佢冇真切地咁樣喺你嘅角度去出發，或者佢絕對係唔係嗰種好鼓勵式嘅教育咯，即係好 typical 亞洲我哋由細到大都生長嘅嗰個環境，可能就係一啲唔會係 encouraging 噶啦，一定係可能。kind of 係話你唔得打壓呢一啲咁樣嘅嘢，但係我就係話佢哋嘅本意係好嘅，不過呢個方式或者佢哋所謂 ban 你嘅呢啲嘢，其實係對你嚟講並不是好事。咁所以咧，呢一度如果你已經諗到一啲咁樣嘅人啦，係啦，或者你自己都知道有一啲嘢可能曾經俾人 ban 過你擺埋咗嘅，但係其實你好想做嘅，咁我就極力建議你咧去做啦。就算我 BB 嚟㗎咋，我啱啱先我當 fresh grad 㗎咋，或者我真係唔熟㗎，點冇好似冇人依賴或者冇人扶喎，我做唔做到㗎？我會咁講咯，每個人都有開始，你嗰個依賴嘅嗰個人，佢曾經都好似你咁嘅，都係一個 BB 嚟嘅啫，但係佢都叫做成長到去你而家仰賴佢仰仗佢嘅人啦，咁所以
其實你係一個 BB 開始係絕對冇問題，甚至因為你係一個 BB，你嘅機會或者你可以試嘅嘢容錯率會唔會更高咧？你做嘅嘢可能係更加可以同以前嘅更加唔同，或者就係你接觸嘅嘢可能可以更加廣。咁所以咧，做一個 BB 啦，做一個 fresh grad 或者一個好 green 嘅 green leaf 咁樣嘅狀態咧，其實係有佢嘅好處。係你唔需要下下覺得我一定要傍住一個話超級成熟或者一定係成功嘅人，我先做到，並不是咯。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呢一度咧已經俾咗個建議，就係你有啲咩你覺得唔係咁成熟嘅，唔係好 firm，但係其實都可以去試一試，係啦，都可以去做。有啲嘢其實你要一開始做咗啦，順咗開始咗，你先會慢慢去叫做成熟嘅嗰條路咯。但係呢一個方法未必係要揾一啲成熟嘅人教你點行，而係你自己都可以由一個 BB 雀仔去到一個成年嘅雀仔咁樣嘅，係啦，咁啦呢個係其中一個 format 啦，呢一班人佢會吸血啦，係啦，做一個吸血鬼啦。另外咧一啲人咧，呢個就比較壞啲嘅呢啲人，係啦，就係咧因為頭先我話嗰啲人真心為你好嘅，但係有一啲人咧一開始可能真心為你好嘅。但係咧，佢 ban 咗你之後，可能佢會發現，其實有你呢個 idea 啲商業頭腦，佢偷咗你條橋，係啦，佢攞咗你啲嘢。但係一開始係 ban 你，咁呢一個就係呢一啲人就相對係壞心地啲嘅，係啦。咁呢一啲人咧，你絕對又係要去盡量去防範啦。咁你話下，但係點樣防範啊？其實同頭先嘅嗰個建議咧係有類近嘅，就係咧，你可以聆聽佢哋，或者你可以揾佢哋尋求意見，但係咧有啲嘢你都要需要留下底嘅，係有啲嘢你可能一個 idea 你都唔需要講晒所有 detail 或者講晒你嘅底細，你都要需要去 protect 你自己。係啊，呢一樣嘢咧，有一部分啦，未必係全部嘅，有一小部分，因為始終大眾占卜啦，有唔同嘅人，大家去聽翻啱你嘅信息啦。係啦，你身邊係有一啲我叫做壞啲奸啲嘅人，係想偷你嘢嘅人，係啦，咁你要小心咯。係啦，咁呢個就防範嗰樣嘢就係你唔好太依賴佢哋講乜你就信咯。其實簡單啲嚟講，係啊，你嘗試用去，你可能聽或者你就係去 take 一啲你覺得有用嘅資訊。係啦，同埋就係 protect 你自己，唔好將你自己嘅底細講晒俾人聽。好，咁呢一度就係兩大類啦，但係我會話大部分都係前者嘅，即係唔係嗰啲壞心嘅人嘅，係啦。咁而再俾多啲嘅建議咧，其實咧有類近嘅建議就係話，其實你可以跳出一個所謂嘅溫室㗎啦。係啊，其實咧，你以為嘅嗰個溫室係啦，你以為俾呢班人呢啲成功嘅人士或者你嘅長輩啊，你嘅屋企人好似保護得好好，但其實佢哋提供俾你嘅環境已經對你嚟講其實冇乜益處噶啦，係，或者對你嚟講已經冇乜用噶啦。其實簡單啲嚟講，其實你係時候咧要跳出去噶啦，係啦，有一啲人咧。因為係同屋企人有關嘅，所以有一啲人放一啲人咧，可能你真係 suggest 你如果有能力的話，你可以搬出去住，係啊，即係如果你同緊屋企人住，你可以搬出去住，你可以自己或者唔係 physically 嘅，但係你係個人，其實你係可以獨立出嚟噶啦，係啦，你要離開咗本身呢個溫室出到去，你先會見到更大嘅森林，你先會揾翻一個啱你嘅棲息地咯。你而家所處於嘅一啲你覺得好安然嘅環境或者好安全嘅環境，其實已經唔 serve 你噶啦。咁其實呢一度咧，呢一隻牌有少少 creepy 啦，係啊，但係都係講緊同一樣嘅道理。其實你呢間 BB 房唔啱你噶啦，呢間 BB 房你已經好大個，你已經其實夠成熟噶啦。就算你話你覺得你自己唔成熟都好，或者我都係初哥嚟都好啦，但係你本身嘅呢個 BB 房都已經係唔啱你，你要出去噶啦。而嗰啲人
頭先所講嘅嗰啲人，佢都係以一個我為你好啦，或者我想幫你嘅名義去幫你，但係其實佢哋嘅方法，就算佢嘅意圖係好，但係出發點係好，但係佢哋用嘅方法已經係過咗時，或者已經都係唔啱、唔適合你咯。所以你係需要出去噶啦。有一部分小部分嘅人咧，要小心或者要留意啦。如果你係同屋企人住的話，你自己嘅私隱啊，係啊，即係會唔會譬如你嘅信件啦，或者你自己嘅個人嘅一啲東西啦，可能喺你自己間房度呢度見到一啲 extra 嘅信息就係可能有啲屋企人個邊界感比較差，或者個私就係冇一個私隱度呢件事，會唔會喺度睇你啲嘢啊，抄你啲嘢嚇呢樣嘢咁？一係可能可以做啲就係鎖門啦，係啊，或者可能你點樣 keep 你自己一啲個人私隱嘅東西 keep 得好啲嚇，呢一樣嘢可能係比較小眾啲，又或者比較 extra 啲嘅一個信息嚟嘅。唔單止屋企人嘅，可能你本身 office 嘅座位啊，總之所有係即係物質上嘅一啲涉及個人私隱或者你唔想俾人抄嘅東西，你需要放得好啲咯，係啦。咁呢一個係一個幾得意嘅 extra 信息，咁大概總括而言就係有一班為你好嘅人，係啦，但係佢哋用嘅方式或者俾嘅建議咧，你需要斟酌去聽噶啦，你都唔需要完全100%依賴佢哋，你自己都係已經係可以夠成熟，自己出嚟獨立出嚟。而有啲人直情係嗰啲人係壞心地嘅，係啦，咁你就要更加提防，更加留意，要識得去保護自己。你本身有嘅東西，你想做嘅嘢其實唔差㗎，咁但係你要點樣將佢繼續發展落去、發圍落去，係你自己需要去慢慢去琢磨，或者去繼續去發展咯。咁但係呢個發展就唔係去挨住嗰啲人咯，係啊，你自己都已經可以出嚟嘅。就係咁啦，咁呢個就係第二組嘅 reading 啦，希望可以幫到你啦。咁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仲有就係 follow 埋我嘅 IG 啦。咁不定期都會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嘅。咁如果你有任何想做嘅題目啦，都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如果你想有一個你自己嘅個人 reading，你有啲咩問題想問，想做一個個人嘅占卜咧，都可以嚟 IG inbox 或者 WhatsApp 我。仲有就係我做緊一個叫做1對1嘅月份導航計劃啦，就係每個月1號咧，我會 send 一份文字嘅報告俾你，話俾你聽你呢一個月份嘅運勢同埋最緊要嘅一啲相應嘅行動建議俾你出去嘅避凶。咁同埋有一啲可能比較係療癒嘅信息啦，都會俾到你嘅。咁如果有興趣想問又想查詢或者訂閱的話咧，都歡迎可以 IG inbox 或者 WhatsApp 我嘅。咁今次呢個 reading 就去到呢度啦。Hello，呢度就係揀選咗第3組啦，即係最右邊選項嘅人啦。咁我哋就嚟睇下現時你身邊有冇一啲所謂嘅能量吸血鬼嚟影響緊你咧？好，咁咧成個牌面睇咧係有嘅，而且咧都分唔同嘅種類啦，即係有機會係嚟睇嘅人有唔同嘅種類嘅人或者唔同職業嘅人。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度呢個選項係最後一個拍嘅選項啦。相對個信息量咧，我會覺得係最多嘅。係啦，咁就揀翻啱你 situation 嘅信息去聽啦。始終因為大眾占卜就有可能會有唔同嘅 message 嘅。好，咁首先咧講下你而家嘅狀況先。你而家嘅狀況咧，你可能你身處嘅環境啦、你嘅職位啦，或者你本身嘅個性啦，都係咧。會係相對成日都要同唔同嘅人去接觸啦，唔同嘅人嘅相處嘅一個咁樣嘅狀態，需要同人去溝通、人去交流啊，社交呢樣嘢咧，現時喺你嘅生活入邊咧係一個缺少不了嘅一個環節嚟嘅。雖然我哋人就當然一定會同唔同嘅人有相處，但係喺你呢一個喺你呢一個 situation 就係你係個頻密程度、頻繁程度係好高嘅。咁咧，其實一睇咧，第一個好大嘅感覺就係有機會係一啲你做緊一啲網上自媒體
係啦嘅人啦，可能你係靠上網係啦，即係可能 social media 啊、IG 啊、Threads 啊呢啲會成日要同人去交流啦，或者你係一啲KOL 啊、網紅啊，係啦拍片啊，係做呢一啲工作嘅人啦，所以我就係話嗰個未必係淨係實際嘅面對面，可能係上網，咁你上網咧，同人去交流就係上網就好多人㗎啦嘛。係啦，咁就係有呢一個好頻繁，一定係會同人互動嘅感覺啊。咁而你而家嘅 situation 咧，就係一個咁樣嘅狀況。咁所以咧，你話遇到嘅能量吸血鬼咧，當然就係相對會更多啦。其中一樣嘢頭先講咗啦，先講咗就係網上面嘅能量係啦嘅嗰啲人啊，網上實在係接觸真係太發達啦！你可以接觸嘅人係上千萬，即係全世界嘅人你都 reach 到噶嘛，即係誇啲咁講。咁而你可能做緊嗰樣嘢，亦都的確係需要同呢一啲咁樣喺互聯網上面嘅互動的話咧，而如果你冇一個比較，而可能你又係相對係所謂公眾人物，或者你發表嘅嘢係會咁樣公眾俾人見到，人哋會嚟留言啦，會有互動嘅呢樣嘢咧，咁就會真係好容易產生呢種能量吸血鬼嘅人喺你身邊啊，係 through 呢個上網，有簡單啲就係唔同人嘅留言啦，係啊，可能甚至 DM 你啦、comment 你啦，同你溝通啦、同你去傾啦，呢一啲人咧。咁講得明話吸血鬼啲咁差嘅嘢，即係話佢會令到你嘅注意力會可能個能量好容易俾啲咁樣嘅互動咧去 drain out 咗嘅。咁我哋當然就會話咁一定就係講緊啲負評啊，好即係可能一啲成日嗰啲黑粉啊，係啊呢啲攻擊你嘅人啦，其實唔係淨係講緊一啲負面嘅，其實正面讚你嘅人啊，或者總之有同你有互動嘅人，所有呢啲人，佢都可以成為你令到你能量 drain 得好快嘅嗰個原因，係因為你本人好 care 啊，好在意啊。當然你話我做呢樣嘢嘅喎，係啊，我點會有咩可能唔 care 啊？但係呢一度就係講緊咧，呢度睇到就係你而家可能好在乎、好在意嘅嗰個程度已經超越咗一個平衡點啊。可能就係話我做呢個當係呢份工嚟嘅，我做上完 upload 完條片或者整完啲嘢我就算㗎啦。咁之後啲留言啊係咁要望下啦。咁會係一個叫做 work-life balance 或者一個平衡嘅時間，但係而家就係講緊，因為係能量吸血鬼，真係有個負面影響嘛，超出咗正常嘅程度啦，已經可能你係好緊張，你每一分每一秒都喺度睇緊 check 緊個 view 數啊，check 緊個 like 數啊，check 緊人哋留言留啲咩啊，負面留言又再深噏啲啊，或者再抌心口啲，甚至你會出嚟同人去辯論啊，去維護自己。其實你本身嘅關注放入去，我就係話已經超出咗正常程度嘅，呢個關注已經係吸緊你啦，即係已經嗰個能量已經係因為你呢個行為而 drain out 咗。咁但係所以就係話你翻去就係話，但係你做呢樣嘢或者你真係需要係喺呢一個環境底下，但係我哋要點樣調節翻自己去翻一個啱嘅狀況咯。其中一樣嘢咧，其實你而家嘅狀況咧，因為係好在意別人對你嘅看法啊，簡單啲嚟講。而你咧而家嘅狀況咧，你好似一面鏡咁啊，你將你望到啲咩？或者你應該話你聚焦啲乜嘢咧？你就會望到啲乜嘢，即係我聚焦喺一啲負面嘅能量，或者就係聚焦喺一啲別人對我嘅認同，或者要別人對我嘅看法嘅時候咧，當你一聚焦咧，你就變咗好似一塊鏡咁樣咧，全部嘢好似你就會覺得我等同呢一啲人嘅説法啦，或者呢一啲人點樣評論我，就等於我就係咁啦。然後咧，進而就係會製造咗好多不同嘅焦慮。係因為嗰啲言論一定有好有唔好，但係你太 care 或者太放太多心思喺別人嗰度、外界嗰度，而忽略咗
你自己去諗，喂，其實我自己其實究竟係點咧？我做呢條片出嚟，我想傳遞嘅 message 就係咁樣噶啦。但係有人曲解咗，或者特登反對我，或者就係特登要係啦，即係攻擊我嘅。但你就會俾嗰啲其實根本都曲解咗嘅意思，你就會俾佢哋都影響埋你本身原有嘅意思咯。即係類似一個咁樣嘅比喻。而你咧個影響就係你會好容易迷失咗你自己。你好容易開始揾唔到我做呢件事，或者究竟我自己嘅諗法係啲咩，我嘅初心係啲咩？我本身想拍片，或者我本身想做呢啲嘢嘅時候，我有我自己嘅諗法㗎，有我嘅 idea，但係因為有好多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意見，七嘴八舌，而我又好 care 嘅時候，我就跟咗佢哋，慢慢我自己想做啲咩，我唔記得咗啦。或者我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我聽完係咁，聽完佢哋咁樣講，我真係又好似覺得我係佢哋咁樣講嘅人喎，死啦！我係咪好似佢哋講嘅人咧？然後其實你根本可能唔係，但你已經唔記得咗。咁所以我會講呢一組嘅朋友，揀到呢組嘅朋友咧，相對你哋比外界呢啲，我就話能量吸血鬼呢啲係外界啦，係啦。係個影響係幾深嘅，但係雖然講就講話係外界吸緊你血，但係其實呢一度都講緊係你自己嘅一啲你自己嘅諗法，或者可能係你而家嗰個聚焦點係啲乜嘢嘢咯，係啦。當你將個聚焦去翻當初嘅你自己，或者聚焦翻我自己入邊，我自己想做啲咩？外界嘅嘢我當意見啦，或者甚至有啲根本係為攻擊而攻擊嘅唔好嘅東西，我當耳邊風啦。你如何去聚焦咧？當你聚焦得翻啱嘅時候咧，咁你嘅能量狀況其實就你嘅狀況你就會去翻好咯。即係簡單啲，你聚焦啲好嘅地方，你個人就會好；你聚焦啲差嘅地方咧，你就會差咯。你就係一塊好清好其實好直接嘅鏡，你而家嘅狀況。咁所以，但係而家咁樣即係開呢條占卜，或者同你講就，當然而家你嘅狀況就係有嗰個偏向差啲嘅嗰個失衡，所以要提醒你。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我就話網上嘅東西啦。咁咧去翻落地啲啦，話唔係喎，普通打工嘅啫喎，即係唔係咩自媒體啊呢啲咁嘅嘢喎。咁咧你身邊嘅人咧，有啲人咧。我諗可能我一講你都可能會浮咗一啲人嘅，就係一啲自我中心嘅人啦，係啦，你可能身邊有一啲呢個就無限噶啦，即係可能你嘅親戚係啦，你屋企人、你嘅朋友、你嘅同事身邊，總之一定會有一啲可能就係以自我中心，我就係個主角，我去到邊咧都一定係以我為中心噶啦。人哋講緊可能你自己一班人嘅聚會，大家講緊自己嘅時候，佢點都可以咧拉翻去自己度嘅，係啦，唔聽人講嘅，係啦。咁呢啲人咧，其實相對嚟講咧，就你咁樣聽就覺得好似對你嘅狀況都冇一個好直接嘅影響啫。咁但係咧，如果當你長時間，我當你一對一啦，你同呢個人同呢一類型嘅人一對一出街，或者或者傾偈啦，係啊，出去相處幾個鐘好咧。你永遠想講自己嘅嘢嘅時候，佢就拉翻去自己度，係啊，根本完全根本你得嘅去聽字嘅啫，甚至你都只可以讚佢呢個人係唔受批評，因為自我中心就係覺得我就係個主角啊嘛，係我就係最 shine 嗰個啊嘛，咁其實係會好辛苦嘅，但可能一班人都仲好啲，有其他人緩衝下，但係佢一對一有啲咁樣嘅人咧，咁咧呢度嘅建議咧，其實呢個對你嘅影響先啦，講一個 loss 咧，頭先講嗰個 loss 咗字我就冇咁誇張啦。呢個咧就純粹係可能你同呢啲人嘅嗰個相處上面，你會 lost 咗嘅意思係可能你會 outflow 咗啊，你會唔知自己傾到啲乜啊，或者去完呢個聚會好攰啦，同呢個人出完街好攰啦，但係都唔知傾咗啲乜啊，完全毫無營養、毫無質素嘅一個 gathering。就係一個咁樣嘅影響。咁其實呢度都攞咗你嘅時間啦，攞咗你嘅精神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咧個建議都係話，呢個好直白㗎，就係你其實都需要去篩選下你出街或者你去叫做
交集嘅人啦，嗰個遠近啦，邊啲人係可以近啲去有一個頻密嘅交流嘅，邊啲人咧hi bye friend 就得㗎啦。即係呢一啲其實你都需要有時去到某一個位，或者而家你聽到呢一條片嘅呢一個位，你都需要去適當地去篩選下，去再 filter 下。有啲甚至可能咧係講緊你嘅 IG，你嘅社交媒體。有啲人咧成日都 po 自己啲嘢，po 十幾個 story 嘅，日日你都喺度撳，成日都係頭一個喺度撳，你覺得其實你自己覺得好煩嘅。咁佢其實呢一個好煩，或者可能好叫做攞咗你嘅精神啦，係啦，攞咗你嘅時間啦，其實都係。咁呢一樣嘢咧，你而家可能都可以趁住聽完呢一個 video，係啦，聽完呢條片之後咧，可能你就去睇翻篩選下。用你嘅方法啦，可能 hide 咗佢，定係索性真係都唔識噶啦，其實好遠嘅啫，unfollow 咗佢，即係用一啲咁樣嘅方法，需要去執正下你嘅圈子啊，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就相對就係你需要去，首先你要辨認，但我覺得呢個係容易辨認嘅，係啦，咁你就要再去斟酌下究竟嗰個同呢啲人嘅相處嘅遠近啦，咁樣樣。咁仲有另一組嘅族群啊，就係所謂點樣能量吸血鬼啊，點樣影響你咧？就係一啲其實同頭先講嘅有少少類近嘅，不過咧呢個係可能再比較另一類，就係話一啲無效嘅社交。我想講，即係話一啲可能聚會你唔熟嘅，你唔想去嘅，其實可能都我成班人去啊，跟住去咯。啱啱識嘅喎，不過其實冇乜 common 嘅話題啊，都冇乜共鳴㗎，或者都唔諗住 make friends，但係大家話去，我去咯。我會稱之為無效嘅社交咯，係啦。咁呢一個咧，同頭先我話有啲似嘅，不過頭先嗰個自我中心嘅人咧，嗰個人同你咧相對係 close 啲嘅。但係頭先而家講無效社交，真係嗰啲人係唔係好 close 嘅啫，或者就係好似圍威喂咁樣嘅。係啦，咁呢一啲咧就你自己我會話對於你嚟講個影響係咪好大咧？我會話都係嗰句，就係去完之後好似出咗成日街啊，甚至去咗個旅行添啦，我咁誇張啲咁講啦，同班唔熟嘅人去咗個旅行，跟住就都唔知去咗做咗啲乜咁樣，或者就係大家根本我想做嘅嘢，或者大家旅行方式都勁唔同嘅，根本都〜就係唔知做咗啲乜咯咁樣，但係個時間啦、精力又放咗喺嗰度啦，咁樣樣。咁呢個其實都係一種對於你嘅 energy 被 drain out 一個好即係無效啊嘛，係無效啊嘛。咁所以件事咧都當然對你嚟講就係你可以話好似冇乜影響，但係其實我就都係嗰句時間精力放咗喺嗰度，係一啲冇用嘅嘢喺嗰度，咁就係浪費咗啦。簡單啲嚟講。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度嘅建議就係話，其實有時咧，可能咧嗰個圍威喂係因為嗰日好悶啊，咁啱有呢班人喎話出去，我咁咪出咯。咁但係其實佢就係話有時咧，你寧願自己一個人獨處或者自己一個人靜下咧，你嘅得着啊，所謂嗰個你唔想咁悶嘅呢樣嘢，反而你自己一個人咧，可能所謂仲有得着過同成班一個無效嘅社交出去。係，可能你自己一個人自己相處嘅時候，揾下，可能有一個真係知心嘅 friend 又嚟約你喎，可能出到街，或者你自己一個人自己相處喎，揾到個好嘅劇去睇喎，正嘅戲去睇喎，咁 better 定你去一個圍威喂嘅社交咯。咁呢樣嘢，我覺得個建議就係話，有時都唔好怕自己一個或者獨處呢件事，係唔好覺得熱鬧咧就一定係開心過獨處噶啦，係啦，成班人或者個氣氛好啲咧，一定好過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嘅，或者自己一個人出街嘅，其實唔係咯，係啊，有時你唔喐靜靜地咧，都好過你係咁出去做一啲唔知做咗啲咩咁樣翻出嚟度，係啦，咁呢一個係又係一組嘅人啦。咁最後一組咧，因為我就列咗好多啊，係啊，咁當然你可以話我淨係一組啱嘅啫，真係得可能淨係一組有呢一組嘅能量吸血鬼啦，但係都有機會好不幸地你可能哇，其實
原來身邊都有唔同呢幾款嘅人都有喎，咁你自己就都啱聽，你就自己去要斟酌去聽個建議啦。好啦，咁最後一組咧就係講緊一啲會令到你打擊到你自信嘅人啦。係啦，你同佢出完街或者同佢純粹講咗幾句嘅啫，但係咧唔知點解就好似俾人批評咗咯，或者我嘅自尊唔知點解就受創咗啦，我嘅自信咧就突然之間降低咗好多，好彈。但係其實明明你嘅自信係勁高，或者你本身有嘅東西，你嘅價值各方面其實係好正常噶，但係同佢出完街，我就覺得我自己好似一文不值啦。佢可能嗰陣係講到頭頭是道㗎，或者你見佢嘅 status 可能好似好好咁樣㗎，咁然後但係咧佢就係呢啲人就係會好似好批評啦，其實同自我中心嗰有少少似，但係佢呢個再差啲就係佢批評埋你，或者就係踩低你去提高佢自己。咁呢一挺人咧，如果你有個感覺，哇，次次同呢個人出完去都係咁㗎啦，同佢傾完偈都係咁咧，其實呢個就直接啦。遠離啦 ，keep 翻個 distance 啦，唔好俾佢影響到。因為我話你而家嘅狀態，你好似一面鏡嘅，你聚焦咗落去批評你嘅東西，你真係我叫做好似落咗佢嘅陷阱啦，真係信咗佢話你嘅嗰啲嘢，咁你就真係信咗噶啦。你而家嘅狀態係咁樣啦，因為咁你就千祈揾翻，唔好就要遠離佢咯。係啊，即係最直接嘅方法係啦，最直接嘅方式。就係咁樣樣，咁呢一度講咗好多，係啦，咁就少少嘅 round up 啦，咁就係頭先講緊網上嘅人啦，係啊，可能你真係做緊自媒體啊，或者真係一啲靠上網啊，係啊，叫網上嘅東西嘅人啦。你點樣去聚焦落你嗰個失衡啊？係啊，你嗰個平衡，你嗰個聚焦好 care 嗰啲數字，定係你要揾翻一個平衡位，唔好俾嗰啲數字拉走咗你嘅能量啦，拉低咗你嘅能量啦，係啦。咁同埋就係一啲自我中心嘅人啦，一啲無效嘅社交，同埋一啲真係不停批評你、降低你自信嘅人。咁呢啲咧都係有機會喺你身邊圍繞住啦，咁你就可以去留意啦。咁而最後呢張嘅整體都係一張整體嘅建議咧。咁其實我就會話，真係有啲 creepy 啦。但係呢張總之就係講緊一張你其實投放緊啲咩出去咧，某程度上咧都係吸引緊啲咩翻嚟嘅一個咁樣嘅 statement 啦，我會咁講。咁所以不論你係做緊可能網上嘅自媒體，定係平常嘅人，即係可能平常嘅社交，你想識人啊又好啊，或者平時嘅同人嘅相處啦，你自己投放出去啲咩能量咧，都要留意下嚇，因為咧我話你好似一塊鏡，或者你聚焦啲咩就會吸引啲咩嘅呢件事咧，係同樣相連嘅呢樣嘢，咁所以。當你想有一啲可以鼓勵我嘅朋友，或者鼓勵我嘅觀眾嘅，咁可能你就諗下我發放緊嘅嗰啲作品，或者我發放緊平時我嘅 vibe，我講嘢係我嘅諗法，係咪一個正面嘅人？係咪都係一個 encouraging 嘅人咧？定係其實我本人都係好負面㗎？我本人都係踩低我自己嘅，我自尊好差㗎，或者我自我降低我自我價值㗎。相對點，所以就會可能吸引咗嗰啲真係踩你嘅人，真係話你嘅人。係啦，咁呢樣嘢咧都可以去留意下咯。係啦，去自我覺察下呢樣嘢就比較deep down啲嘅。係咁，但係我會覺得容易啲去做就係你察覺到頭先我講嘅呢幾組唔同嘅人嘅時候，咁相對嘅建議你可以點樣做咧？咁就可以去參詳下啦。咁個 reading 去到第三組嘅 reading 就去到呢度啦，咁希望都可以幫到你啦，都希望你嘅狀態，全部身邊嘅人都係真正愛你、愛錫你、支持你嘅人啦，衷心咁樣祝福你嘅，咁都希望係啦，幫到你之餘咧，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都支持下我，仲有你有任何想做嘅題目咧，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聽嘅。
同埋就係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 啦。咁我都會有 keep 住有唔同嘅大眾占卜。如果你有一啲你個人嘅問題啊、疑惑啊，或者頭先所講嘅嗰啲嘢啦，你想再多啲嘅資訊，真係想去處理嘅話咧，歡迎可以嚟揾我做一個占卜詳細嘅占卜解讀啦。可以 IG inbox 或者 WhatsApp 我嘅。咁同埋我本身都做緊一個叫做1對1嘅月份導航計劃啦，就係每個月嘅1號咧，我會寄一份好詳細嘅文字報告，講你嗰個月份嘅唔同嘅運勢啦，同埋最緊要嘅建議嘅。咁都有一啲嘅心靈療癒嘅指引啦，嘅一啲嘅話語咁樣同你去講翻嘅。咁如果有興趣想查詢或者訂閱咧，都可以喺 IG inbox 同埋 WhatsApp 我嘅。咁就係嚟到呢度啦。